我呢個樓盤咧係香港過嚟珠海最近嘅一個住宅樓盤，你哋應該冇咩意見啦，係嘛？嗱，喺你自己屋企陽台咧就可以望到啊港珠澳大橋啦，同埋呢啲一線冇遮擋永久嘅海景嚟嘅。呢度咧前面咧係唔會起任何建築物噶啦。今日我哋睇呢個單位咧係位於珠海市區啦，產權面積啊係135個平方嘅一套豪宅嘅單位啊。咁呢個單位咧佢有個特點咧，佢係可以做到專梯入戶嘅。OK， 電梯呢度一出嚟咧，呢個門廳咧只係得你一戶人用嘅啫。嗱，咁呢一棟樓咧，佢其實咧係一個4梯5戶嘅佈局啊，但係咧佢每一戶咧都係可以做到專梯入戶嘅。OK，135個平方，依家交樓嘅話咧係一共係4間房啦。出邊咧佢其實交落呢邊做一個生活露台嘅。OK， 餐客一睇啦，呢邊咧都係一個單邊位嚟嘅。嗱，咁如果話你唔想揸車嘅話咧，都唔緊要嘅。喺香港咧，你直接可以坐船啦，翻到屋企樓下咧就係一個客運碼頭嚟噶啦。咁如果話你喺香港有遊艇嘅話咧，仲加方便，你可以咧直接將你個遊艇咧停喺屋企嘅樓下，因為你屋企樓下咧就係有一個遊艇嘅停泊點噶啦。咁呢個碼頭咧，佢亦都係可以對外出租嘅。OK。咁如果係揸車過嚟嘅話咧，講緊亦都係半個零鐘頭嘅啫，過到嚟呢個位置。香港過嚟嘅第一站呢度咧係主人房啦，同樣咧同嗰個陽台咧都係望呢啲一線冇遮擋嘅海景同埋港珠澳大橋嘅，放張1.8米嘅床啦，衣櫃咧都係幫你做好晒噶啦，全屋咧係大賣。中央冷氣交流俾你嘅，原價咧係38000，依家折後咧最平嗰度幫你哋計過啦，28000幾咧就可以攞低噶啦。香港過嚟珠海第一站咧就喺呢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用我實地現場了解下。Thank you。